大家好啊！今日係5月16號，呢個冰箱出嚟做咩呢？今日係今年食斑點蝦開季嘅日子啊，所以呢，雪咗幾袋冰，依家馬上呢就出發去買斑點蝦啦！啊，正所謂蘇州過後冇艇搭噶嘛，盡快買蝦先。如果唔係，因為俾人買晒，今晚就冇得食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 Delta 嗰度買蝦，咁啊唔知咩玩法啦。因為平時我哋去 Richmond 嘅，今日點解嚟到 Delta 買咧？就係因為未去過啊，就係咁。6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買蝦啦噃，今日買6磅。好，睇啲蝦先。哇！好啦，好新鮮㗎。咁我哋依家係買6磅，唔知幾多錢一磅。哇！好啦，咁啊唔影住啦，一陣間我手忙腳亂。好啦，啱啱買完啦，影下呢度先。呢個咧就唔似一個漁人碼頭，你見到啦。啊，呢度有個碼頭仔落去，好似有條河咁樣。嗰架船仔咧就係我去買蝦嘅地方。咁啊，平時咧我哋去 Richmond 嗰個Steveston 嗰個碼頭嘅。咁啊，今日點解嚟呢度咧？啊，主要咧就係嗰邊咧泊車又要收錢啊，揸車又即係泊車又好難揾位啊。啊，今日揸過去嗰邊又塞車啊，所以咧我哋今日就揸嚟呢邊 Delta 呢邊，咁啊順便 explore 下呢個環境咁樣啊，係啊，咁啊買咗6磅呢個斑點蝦，我今晚就食啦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咧就係烚蝦嘅時間啦。哇！佢哋仲識喐㗎 ，Oh my god！ 唔係啊，我做錯嘢啊！哎呀，大鑊！哎呀，好大鑊啊！哎呀，大鑊 ！Sorry 啊！好啊，有意外，我哋唔影住啊！大家見到意外現場咧，就係左邊咧裝住蝦嘅膠袋咧，擺咗喺電磁爐嗰度咧，溶咗。好啦，我哋啲蝦得咗啦，哇！睇下先，好大隻，好啊！我哋上啦。大家好啊！有啲意外，第二次嗱，睇下先。咁咧，作為一個專業嘅吃貨咧，即係食嘅時候咧係唔記得影。好多仲有一隻可以影啊！嗱，睇下啦，哇，好正啊！剝咗佢先，即係呢個斑點蝦就冇一定。5月就食斑點蝦，今次係第一轉，正，真係好鮮甜。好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下次我會記得早啲影㗎啦嚇。OK，拜拜。